OK，嚟到狂人日記，OK OK。其實我哋頭先做咗一集嘅，但係唔會上市，因為有啲俾對面預計咗，所以我哋今場要嚟翻一個狂人日記。對面冇打嘢，檢測到啊，跟住放啊。你嘅咦？亞視對面個打嘢係乜兜喎？亞視應該唔使藍啦。對面係弱智啊！我驗到我哋對面弱智啊，所以我咁我打唔係合理嘅。我同情，唔係喎，封神佬喎，你過去偷藍咯，我唔夠膽偷啊！我唔理啊，我真係要偷我頂唔順啊！你偷咩啊？快啲俾我意見咯！梗係偷藍啦！我哋經歷咗咁多對面鋪都係打紅嘅。你偷藍啦，我食紅先啦。開鋪唔好放，開鋪先喺度嘈到啫。畜生！當對面預測唔到嗰陣時，嗱睇下。係冇啊！對面冇啊！快啲含啦！對面冇。我知道，含啦。快啲含啦！快啲含啦！我哋食啲嘢，食飽自己。食飽啲。我跟我快啲啦！你發出嚟啊！哎呦喂！開狂打你啲狗！哎呦喂！神！我哋隻藍，對面過嚟啦！過嚟！我呢個嚟嘛，唔使驚，3-3-2-3-2-1。條友搶唔到，我準備到 level 4啦。OK， 條友仆街，砰！我冇血啦，冇頭，對面冇頭。夠畜生，喂，我哋呢個組合夠畜生，絕對夠畜生。喂，要食就食飽啲啊，係咪啊？嚟，含啲雞。你含啦。絕對夠畜生，狂人組合，唔係狂人日記啊！我又滿血啦。我哋兩條友唔係人嚟㗎。你落翻去食隻紅先啊！我哋遇到嘅係敵人。你落去食隻紅，我喺度bắt住佢。你落去食隻紅。好，你落去食隻紅先。OK。打你個男啊！佢過嚟屌你！你加油！你快啲！對面捉唔到我啦，開大鳥男啊！唔係啊！落翻去食紅。屌，what the fuck！你有冇偷到對面紅啊？我腳下面買紅啦。個日幾夠狂啊！冇咁獨彈啊！打完就冇回頭啦喎！我懷疑對面會舉報我哋咯，唔係隊友咯。你真係偷紅啊！我食得我都食過，全部打晒。喺度。我哋啊！喂，對面有逼打，偷！唔好你咁樣插多啊！咪佢。冇嘢。呢度，幫我快啲！你幫我咪佢！我要拆佢 ！Let's go！ 快啲睇對面邊邊溝龍！我食紅先，我唔理啦，我直接開大食啊！哇，快啲啊！喂，嚟啦！巴斯
快啲走，你快啲走。好絕望，好絕望，減速，減速，加速，又係追唔到。我落翻，你落我哋屋企食蠔先，你落我哋屋企食蠔先。對面，我今日預咗啲，我今日做錯咗啲咩事啊？點咁咧就絕望嘅？好正啊！我哋一陣要 send 俾我哋個靚大家。其實人係咩嚟㗎？我都唔知添。我打緊。兩go。我過嚟，一齊隊啊！我唔信兩個打嘢隊唔過一隻龍。屌啊！喂，上面嗰條友不停射落嚟，好痛啊條友！hello， 飛巢！快啲！你幫我睇，你幫我睇情況。我用。我過去偷紅。Let's go。亞視哥哥咧，好乖隻亞視哥哥。喂，你可唔可以打死個中路？我直接跳去打死佢。喂，過嚟啊！喂，跳啊！好死啦！你偷佢藍之後落翻去食自己隻藍，快啲落翻去食隻藍，落翻去食咗隻藍先，食咗隻藍先。我要紅啊！你食，快！食咗先。食啊！照食，我唔需要鬧喎。跟住你食晒啲怪先，等我出嚟。屌，你都未死過嘅，喂你咁偷得嘅咧？第一咪個亞視，我隻藍咧又見咗一隻紅。隻紅冇咗啊！唔會。我打咗亞視嘅放心啊！我哋去揾佢玩下啦。頭先佢玩。兩波，佢頭先就係佢殺我啊！繼續跑，下邊落嚟一齊。我殺人啦！急唔急？我殺佢。亞視已經當家破產啦。OK， 而家到開始鋁塔情況啦。快啲，對面而家啲怪都見得好見，跟住而家座塔都唔見埋啦。我偷塔，你睇下我呢個偷塔出到。座塔唔見咗嘅。我偷啦！冇咗嘅，你偷啦 ，Let's go！ 究竟我哋仲係咪人嚟㗎？冇啦！有冇想過呢個頭髮嘅殺咗條友仔啊？佢殺咗你啊？冇殺啊！佢殺唔死我咯！佢殺唔死我咯！屌，都咁快嚟啊！我哋個紅啫。冇啊！你落去食翻自己隻藍先。我冇紅啊呢度。佢仲有10零秒先出世。你好似望住咧。你得一個經濟。你對面想反敗為勝都冇得啦，係咪先？後有個鬧用，對面亞視直接打呢個柒啊！我過去幫佢追埋座塔先。喂，清華野區啊，條友 ！Let's go！ 喂，過嚟幫我！嚟啦！開緊航拍啊！係啊！你會遲咗少少。你遲咗少少啦，好唔好？
復活啦！呢個男童復活啦！你滅咗亞斯，跟住你食一隻男先。靚波！哇，狂魔哥玩呢個 combo 真係好正，夠狂啊，完全。你食屎啊！自己嘢區有嘢食啦。有放心啦，你清到幾乾淨啊？邊度波啊？阿啲，你冇啊你咁都唔使知，你都係男人。條直接嘅嘛，係啊喂！學到唉，特以為上啫嘛，一上八秒，一上八秒。我幫你，快，你又會快過一條喎。你用啊，我冇嘅話咪用咗。上去。算啦，都得。上去。上去救隊友。早晨。邊個俾你走啊？誒，陣塔都唔見埋啊！你過嚟有鬼要過嚟送啊！你捉個輔助先啦，係咪啊？肥咁多。一個，誒個個都有份，個個都有份。都食，誒個個都有份，哇！我哋你，我攤快啲食鐵咗攤啊！死晒你食鐵咗攤啊！因為你喺度等男啦，我食咗隻龍先，食咗隻龍。哇！我講真，今日喂我哋兩個嘅吸血量，你睇下，等我哋兩個嘅吸血量。你睇我哋兩個嘅吸血量。係咪人嚟嗰兩個？你仲好。我用啊！邊個用都冇所謂啦，邊個快手邊個用。係我哋用啊。其實唔使用嘅，有人嚟。好難啊！喺對面借用一下咧。絕對夠畜生！我睇啲嘢先，我睇下對面幾絕望先。OK。喂，你打自己嘢佢啊！我對面冇面啊！你經濟太低啊！交俾我。我經濟太低。都打嚟啊！咁一係我 MVP， 係你 MVP 就咁樣啦。喂，你都係食自殺啊！隨便。我唔小心變咗光順喎。算啦，玩下先。一個斬換翻變暗順啫。冇咁複雜啦！喂，等下一齊。好。嚟啦！好舒服啊！我跑咩面咁乾淨嘅？由屋企到草叢。冇咁複雜啦！屋企到草叢都夠啦，真乾淨嘅。對面，我知道你哋好似狂啦，同埋我俾我食個狂嘅俾我哋隊友幾年。捉翻，下場繼續咁玩，我覺得好開心啊！拆，喂，我知點解你偷唔到啊？因為有 CCTV 啊。我拆咗啦。我同你講，李信除咗偷兵咧，冇啦，你翻嚟你走啦。走。真。係啊，正如好多人控我，走。對面 OK，對面 OK，你過去，你翻去你食男，我過去食紅。對面喺晒度，對面追唔到我啦。OK。阿師，你咁勤力清兵啦，繼續啦，你好叻啊！早晨啊，阿師。早晨啊，阿師。你隻紅啱啱仲喺度㗎，1秒前啦。喂，封神佬啊！唔好搏！呢條友啫，呢條友我借俾我吸血嘅，睇下我吸得仲勁過 M 巾。屌，我贏你嗰兩個！唉，真係舒服嘅啫。咩啊？
sorry。冇嘅，我冇鬧咁仆街，點解？阿師，明哥幫你司空陣。Let's go！食就流都食就流。對面死晒啦，驚咩啫？睇下對面幾絕望啫。睇啊！我睇佢點樣反殺，喂，你佢隻八字，你佢八字十四啊仆街！我調一下先。OK。我吸得仲勁過 M 巾。哎呦喂！我咁長大。我有晒條過嚟。阿士諗住做乜撚柒？阿士好驚啊！我 M 巾嚟㗎，我吸到你阿媽都唔認得你係邊個。我 M 巾嚟㗎，做咩唔追啊？做咩唔追啊？做咩唔追？屌！我仲吸得勁過 M 巾添。喂，你跳得好靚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自己打錯咗屌啲，唔得啦，佢對面佢吸下血先，有啲邪。吸隻龍最多血啊！唔得喎，你都死魚啊！你食紅跟住翻去食藍啊！你食紅之後翻去食藍。我自己都搞得掂噶啦。但係我呢身上有個藍啊，點算啊？都食多隻藍。嗰個射手對隊友唔係覺得好絕望嘅咩？而家做咩咁出聲嘅？唔好咁熟眼啦！我都唔知道我做幾多次打嘢嘅行程。我覺得我對打嘢嘅精通都有好似話。我同情。即係話，我覺得我打嘢嘅手法越嚟越成熟啦。我都係。有啲兵我哋直接清咗中間嗰條路啦，好阻啊呢嚿嘢。我換個服務價啊！你點會唔夠錢啊你？我唔夠錢。走錢。哇！你真係揼低我喎。唔係，真係要走啊！點打啫？你家？咁你都要幫我控一控佢哋㗎。哇！單獨打啊！你都幾點啊？你打啲 ？Let's go！你仲吸得勁過 M 巾啦！快啲嚟啊！定係我而家直接買晒裝備？喂，你等領個領航彈俾我睇對面點清。哇！你有冇咁暗戀我對面？我睇下對面翻唔翻去清。啲兵！Oh my god！冇啊，我啲小兵。太自戀啦對面，我冇咁自戀啦對面，我玩彈刀得唔得㗎？唔得，我出人嚟呢隻手。我出把明刀先，攻擊明刀。上啊！我係 M 巾嚟㗎，嚟啊！喂，快啲！啊，好舒服！啊，好舒服！哎，唔得，我要走啦！明刀都救唔到你啊！點救啊？對面控到不得了，個諸葛亮係咁跳撈友。對面第一波。好，對面逼我㗎。我而家直接黑化啦！喂，加速器叫做咩名啊？咩啊？輔助嘅加速器叫咩名？我本身就係輔助嚟啊！叫呢個啦。好，我唔使明刀啊，垃圾明刀使啊！要分紅，輔助隊又多。準備好同我加速未啊？球波哥唔好跟我哋，球波哥唔好跟我哋，冇跟，球波哥跟我，快啲跟我，攞嚟，食嗰隻紅先。
喂，對面咁暗亂斷啊！快啲落去，冇啦，下屋企啊，對面。隊友挨住，隊友挨住。對面就對面屋企。快啲，直衝！Let's go！我仲未出加速器嘅。你太窮啦！喺度，對面喺度。殺個老豆啫！殺唔殺到？我嚟。走，個射手都嚟啦。我知道。加速器。我嚟！我走唔甩咁解嘅。我係咪留低嗰下救你？係咪好靚仔？我感覺自己好似英雄。我知道。係，先食到你唔得。你冇啊？冇，好多人啦，冇啊！你咁熟嘅你熟練度會唔會高到咁啊？對面想食風暴龍王啊！我知道啊，但係對面如果食風暴龍王就冇皮嘅啦，放心啊。喂，上路，快啲上路，快啲！行上去兜上去。我知道，我呢家去緊對面屋企，去緊對面屋企。咩出道嚟㗎你？你去啦！咁你去孖住隻風暴龍王。係啊，你喺嗰度勾引佢哋先，佢有隻機 ，Oh my god！ 佢喺度，我等佢走先，快啲！哎呀，唔得㗎，呢個好虛啊！喂，你打我哋虛到唔係人嚟嘅，喂，你好似唔怪我哋啊！反正今條片我哋肯定入嘅。係啊。我哋唔係人嚟嘅隊友。唔得啦，我要，加速，拜拜。追啊！嚟追啊！崩！唔得，我唔得啦，我要 hashing。大佬點玩啊？我唔變光信。冇啦，都係要翻個復活教練。我同情啊！嚟啊！邊條友想過嚟？行步嘅巨刀，喂，有冇人救我？我感覺我自己係最絕望嘅人。收求你啦！我要做翻個本行啦！加油！你夠㗎，你得㗎，你加油啊！我收求你啦，捱多幾秒得啊！捱多幾秒啊！加油！快！狂魔哥，我信你啊！你快啲對面喺晒度啊！3條啊，快啲啊，狂魔哥！直接推塔，冇你推塔啊！推塔啊！我知道，等一陣啊！好煩啊！對面點得？冇事，對面潰敗咗，冇事，都有用，我啱啱嗰個方法有用，我唔係無能嘅丈夫。得唔得？Let's go！